以下節目請由奴才陪同主子收看。喺呢一個比賽嘅第一張通告就係拍攝官方照啦。咁啊，主人好簡單嘅啫，着上最簡單白色 T 恤、牛仔褲就得㗎啦。而你哋嘅 pet model 咧，就只能夠帶一件飾物嘅啫。一定要記住，好好享受今次嘅旅程啊！接通告喎，成件事好 amazing 啊！我同個仔啦，阿 Gary 咧可以喺電視城度拍嘢喎，我覺得好開心啊！覺得好得意啊！真係好似嗰啲artist 咁樣咧，收到通告，咦個感覺幾好喎！會唔會嚟緊會有好多通告咧？都緊張啊，因為我驚佢自己對唔慣鏡頭啊。幾特別嘅我覺得，因為我未同佢影過即係類似咁樣嘅相啦，都係一個幾唔錯嘅經驗。都知道係點樣嘅，要一張靚仔嘅相，Trump 嘅相，同埋好令人記得嘅一張相。製作組可以安排我同貝貝影呢輯相咧，其實我恨咗好耐㗎啦，又可以免費影啊嘛。至於其實我覺得出面影都幾貴下。當我第一次收到呢個官方照會嘅通告嘅時候，我係感到非常之緊張嘅。因為我本人仲未減肥，咁所以咧就顯到咧好似爆鏡咁樣啦，梗係好興奮啦！因為一直以嚟都好希望可以享受到呢一個 TVB 咁專業嘅化妝同埋服裝，都有啲緊張嘅，因為都係第一次。因為我好知道呢啲要坐定定影相嗰啲，我就有啲驚 watch 佢坐唔定咯。我平時喺 office 翻工㗎啫嘛，突然之間要拋頭露面。我又減肥又減肥唔切喎，其實都有啲緊張㗎。我希望節目組你可唔可以拍得我瘦啲啊？影官方照咁緊要，梗係要扮靚啲啦。不過啲主人扮到咁靚有咩用啊？大家都係睇夠嘅啫。我哋先係主角啊嘛。雖然本身已經好靚啦，但我哋唔介意再靚啲喎。你個 pro 嘅美容師啊，唔該。有冇啲咩準備啊？為咗呢個官方照拍攝？準備咗普通嗰啲金色嘅膠鏈。呢一個咧，其實係佢1歲生日會專登買俾佢嘅最 charm 嘅一個造型嚟嘅。咁咁啱今日呢個場合又係藍色喎，我就諗起呢一個煲呔係 eye catching， 可以捉到人哋嘅眼球。今日佢呢個圍巾啦，跟住同埋我呢個頭箍咧，都係我自己整出嚟嘅。咁主要就係想同佢襯翻一套，咁我覺得個感覺就 warm 啲咁樣咯。今日個造型好開心，佢哋幫阿 Mochi 梳咗毛啦，等佢側邊呢啲毛冇咁爆，好似整齊啲咁樣咯。咁我自己都中意呢個頭嘅，因為又可以夾翻個蝴蝶落去襯翻 Mochi 嗰個飾物咁樣。因為節目組話要揀一條飾物咧，呢一個係唯一一個飾物，其實佢戴係唔抗拒嘅。其實呢條鏈咧係人嘅鏈嚟㗎，我喺泰國專登買，跟住我見到條鏈，我覺得好適合，同埋佢呢一個嘴咧係一個傷咗石嘅開心樣咁樣啦 ，smiley face， 咁我又覺得好襯佢咯。即係本身係女乸婆婆嚟㗎嘛，咁啊戴個煲呔咁樣，係會唔會再突顯咗佢嘅女扮男裝咁樣？咁啊幾搞笑幾得意咁樣咯，我覺得。我同佢其實我覺得係我哋嘅設定係都係紅色眼鏡同埋都係復古裝咯。因為我覺得 Gucci 戴眼鏡幾有型嘅。準備咗呢個啷啷比較特別啲嘅，呢條繩繩咧係過咗身嘅哥哥嘅，咁希望今日可以改裝咗，咁帶埋哥哥一齊過嚟影相。16位超模預備生嘅造型都由專業寵物美容師 in charge， 大狗細狗長毛短毛，Naomi 都搞得掂啊！其實咧，當同狗狗去做呢個基本護理嘅時候，咁首先我哋會去接觸佢嘅時候，會唔會同佢眼神交流先啦？因為佢哋會覺得有壓迫感嘅，咁所以我哋會用聲線同佢慢慢同佢溝通啦，然後進行呢個美容咯。布布 ，Hello， 餅，雪餅，好啦，我抱住你啦，好唔好？好少可㗎，多數都喺台度做㗎，但係我抱住你啊，咪抱住你咪定啲啊！扮完靚都要有專業嘅攝影團隊，用鏡頭影低預備生最靚嘅一面。有請寵物攝影師 Tom。寵物攝影師嘅工作咁首要梗係影到佢靚相啦，影到佢寵物最
character 佢特性嘅嗰一面啦。佢嚟到，我哋要同佢 warm up 啦。咁可能嚟到通常都驚啦緊張，我哋要慢慢等佢 warm up， 可能同主人抱佢上個台度啊，等佢慢慢適應個拍攝個場地個環境啊，等佢慢慢放鬆咗戒備，跟住先可以進行到拍攝咁樣咯。係啦，玩到縮晒氣。整啲搞怪啲嘅表情咧，你可以你又學佢伸脷仔咁樣，係啦，跟住裝住佢咁，裝下佢。頭先影相嗰個過程咧，除咗搣佢啊、搓完近扁之外咧，都有同佢做一啲高難度嘅動作，譬如佢騎住我啊咁樣呢啲動作，咁佢都好穩定嘅表現，好乖啊！喂，呢度媽媽喺邊啊？望低少少人。知唔知啊？你整啲搞怪啲，唔好太正經咁啊 OK 啊，試下。攝影師會要求我擺好多唔係我自己性格嘅 pose 咧，因為我嘅人比較斯文少少啦，咁樣佢要我做一啲比較誇張啲嘅表情去配合翻即係嗰個你哋嗰個 image 啦，可能做出嚟嗰個效果好啲啦，變咗就我覺得有少少突破咗自己嘅其實。你好叻，嚟得下。同狗仔影相係真係第一次啊，算係人哋幫我哋影。後拍到呢度比較有啲難去控制，所以好難先至揀到一張話大家都對個鏡頭都有 sense 嘅時候影嗰一張係最好睇。唔中意坐係咪啊？咁執多少少企啊！一去坐下或者行 Q 路線啊，睇你中意咩路線。多表情㗎，你睇下佢而家已經換咗。係喎。周耀偉先生咧，一路同阿 Jamie 影相嗰時，你好似阿張家輝喎。跟住我問佢話：周耀偉先生啊，我唔係似張學友。跟住佢話第一集就似張學友，而家咧就似張家輝。妹妹，呢度，妹妹，拜拜，拜拜，妞妞，先咯，先。拍攝官方照嘅時候啦，咁可能我哋淨係識擺啲靚樣啊咁樣，咁可能攝影師就覺得好悶啊，叫我哋俾啲新嘗試，但係估唔到出嚟嘅效果都幾好。我今日過嚟嗰陣時咧，個表現就唔好啦，因為咧我擺阿寶寶入咗個大嘅袋入邊啦，我個袋入邊就擺咗我抽鎖匙。咁阿仔咧就俾鎖匙整親啦，呢度有個傷口，咁啊流咗好多血，咁啊搞到我啲衫都有血跡啊咁樣咯。見到寶寶有事，大家都擺低手頭上嘅嘢，一齊幫佢。喺緊急處理傷口之後，寶寶嘅情況似乎唔太嚴重。睇下另一組，人就化緊妝啦，狗咧原來喺圍欄入邊。其實我都見你好似喺入邊消失咗好耐㗎嘛，咁啊，因為喺入邊自己喺度玩㗎喎，其實真係放心到呢個地步。真係放心啊，同埋因為我部電話有鏡嘅，所以我一直都可以喺個鏡度望住佢做緊啲乜嘢，咁所以呢個位係好放心嘅。我覺得16位預備生最有待改善嘅係 Carla， 點解咧？因為喺我同佢做美容當中，其實我見到佢係16位預備生之中係最多問題嘅出現，護毛嘅打理啊，又或者係淚腺嘅問題啊，指甲過長，皮膚一啲嘅敏感啊，應該要有待改善。其實點樣養狗先啱，可能就冇標準嘅答案嘅，但係佢哋照顧狗狗嘅方法就反映出主人嘅心態啦。即係真心去錫佢咧，唔希望佢係背後有咩原因咯。佢係完全唔會話先諗自己先，好似一般生小朋友咁樣，佢都會諗咗小朋友嘅角度先，然後先再諗自己。呢樣嘢我覺得係我會比較加分咯。今日
同16個超模預備生影咗佢哋即係第一個通告啦，個官方照啦。如果你話要揀一個預備生係特別傑出嘅表現咧，咁我會揀蘇木嘅，因為蘇木佢係超出咗我嘅預期都幾多。咁好老實講，我覺得 Kevin 可能喺今日眾多嘅主人當中，佢未必係一個對鏡頭咁靈敏度咁高啦。但係佢同 Sumo 個 bonding 個感覺令我覺得好 impress。所以如果你話經過今日會唔會有邊一個預備生嘅分係喺今日攞好多嘅話咧，Sumo 係其中一位預備生嚟嘅。最滿意有個靈題，其實佢就配合度好高，同埋佢都多 pose 可以呈現到出嚟俾我捕捉到啦。可能佢戴眼鏡又可以托眼鏡咁嘅感覺啊，或者佢本身企喺度已經好有氣質啦，佢個感覺。本輯節目獎金獎品非常豐富，其中包括 Pet Holidays 送出人寵私人飛機關東聖誕白雪遊、人寵旅遊套票現金券及寵物禮品包，總值港幣37萬。我覺得點為之一個有明星相嘅狗仔咧？咁佢首先拍攝方面佢好定啦，識擺 pose 啦，坐上台嘅，即係唔會話驚青啊。16個預備生，你話如果真係要具備超模 camera face 上鏡呢啲食呢行飯嘅條件咧，我首先覺得眼神好緊要，突然間你覺得佢有靈光，同埋有好多唔同嘅多樣化嘅表情，唔同嘅 camera 影到你都影到佢哋想要嘅 camera face 咧，咁就為之真係有 camera face。拉閘計分啊！睇佢哋咁苦惱嘅樣，就知道分數有幾近啦。但邊個印到成台都係紙啊？之後拎翻去回收好喎。咁多位超模預備生，恭喜你哋咧完成咗人生同埋狗生嘅第一張通告，就係拍攝官方照啦。俾掌聲先啦！好啦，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就會根據呢一張官方照嘅成績啦，再加埋咧我哋觀察到你哋當日拍攝嘅時候嘅整體表現咧，咁就喺16位嘅超模預備生當中，揀選能夠晉級嘅12強。首先咧，我哋真係要多謝我哋嘅攝影師阿 Tom 啦，同埋佢嘅團隊咧，幫我哋影咗一輯咁靚嘅相，真係由朝早影到夜晚啦。Thank you Tom。嗰日我哋由朝影到晚，大家都好攰啦。咁各位主人同寵物都表現得好好啦。咁我途中都睇到你哋嘅合拍程度啊，擦出好多火花咁樣啦。咁嚟緊可能大家都會面對唔同主題嘅拍攝環節啦。寵物嘅拍攝過程當中啦，可能講緊捕捉到佢哋個神態啊，我哋都係講緊可能千分之一秒嘅快門，做唔做到超模就睇下你個千分一秒嘅表現啦。咁今日咧，我哋會睇住你嘅官方相嘅表現啦，同埋效果啦，咁啊揀出我哋嘅12強。咁咧即係話咧，有4位咧就要提早畢業，就未必可以接到我哋嘅通告啦。咁同埋咧，其實呢度咧我都有個好消息要宣佈俾大家聽嘅，就係咧今次嘅冠軍係有機會奪得超過25萬嘅獎金獎品㗎，係咪好吸引咧？好啦，大家而家緊唔緊張？好緊張啊！咩心情？好緊張係咪？咁咧，我哋今日嘅揭曉都相當之有趣嘅。我哋首先咧係會先宣佈咗喺拍攝官方照當中成績表現最好嘅8位預備生，排名不分先後嘅。睇下第一位。嗱 Gucci 咧，我自己第一眼睇到佢張相嘅時候咧，已經覺得佢好有超模嘅風範啦。係，恭喜晒 Gucci，好，我哋睇下第2位先。第2位啦，第2位蘇模。蘇模佢真係一望佢就覺得好有歡樂啦，同埋佢有個父子相嘛同 Kevin。好，咁啊，我哋揭到第3位啦喎，大家睇熒光幕。毛毛，恭喜晒！其實毛毛咧同埋 Sarah 整體個嘅表現都係一個唔錯嘅評價，我哋覺得，因為兩個個互動性都好好嘅一個。好啦，第4位啦，好，收到。咁收到俾我嘅感覺咧，佢就係即係一睇上就好有型啦，即係完全又係一個 supermodel 嘅感覺啦。下一位啊，5位 Celine 咧喺我心目中係一個金髮美女嚟㗎，係啊，好靚女啦，同埋好定嘅。好啦，咁啊第6位啦喎，睇睇先。薯餅。係，唔係我都好直接講，其實薯餅係咁多個，我喺 charm 嗰分，我係唯一俾咗滿分嘅狗仔嚟嘅，係。咁咪 OK 嘅，恭喜晒啦。咁啊6位就已經入咗啦，得翻2個位置，睇下第7位係邊一個啦。
雖然咧你就惡惡地，不過咧都覺得應該係要俾你繼續行落去嘅。咁啊，究竟年紀係你嘅優點定係缺點咧？我哋之後就要繼續睇一睇啦。好啦，第8位，暫時可以晉級嘅邊個嗌下先？邊個嗌下自己嘅 number？嗌我先，Gary，慳子樂，慳子樂係好有明星相嘅，佢嘅笑容好治愈啊！媽咪望鏡。好，轉頭咧，你扶住個眼鏡，一係手 hold 佢，跟住轉頭佢舉少少都可以嘅，我影下佢啊。Gucci 一定係其中一個好亮麗嘅表現，因為佢都算係即係比較早影嗰個嚟。然之後佢一埋位一影，再加埋佢主人阿 Fimi 又幫佢整備咗個眼鏡咧，個眼鏡真係令到成件事點睇？哇！呢張相已經係超出咗我哋諗住嘅宣傳照，佢直情係成為咗一張可能喺 fashion 雜誌入邊會出現嘅相，所以我哋嗰下覺得好 sharp 嘅呢個。如果係影相嗰方面俾幾多分自己同埋 Gucci 嘅話，85分至90分左右啦。因為要影合拍到其實都好難嘅。如果 Gucci 自己一個影或者係我自己一個影係冇問題嘅，但係當我哋兩個需要合拍到嘅時候咧，呢一方面我覺得仲需要做啲功課，係啦，要加把勁我哋。我自己都好中意你哋個組合，我係俾好高分㗎。但係咧好搞笑嘅係，我覺得 charm 咧我係俾好高分 Gucci 啦，但係佢反而定力，即係佢個 focus 又爭少少，但係佢個 focus 又唔係缺點嚟嘅喎，因為佢又可以擺到好多唔同 pose 嘅相啊，令我哋講每一張都覺得好有驚喜。可能咧你啲頭髮嘅顏色啦、衫啦，同埋阿 Gucci 咧好襯啊，真係。咁所以咧就已經係好 eye catching， 好記得咯。我哋睇埋你哋兩個嘅合照先好冇？哇！Gucci 佢哋嗰日咧都好多動作啊、pose 啊，咁啊呢張遮住咗主人隻眼啦，咁又好型格，我好中意呢張相都。單人嗰張都好靚啊，可以舉手。其實佢嗰陣時咧想除咗副眼鏡。係啊！好，咁喺呢度咧就恭喜你進入超模12強啦！楚楚可憐喎，你個樣。啲口水就滴出嚟啦嚇，我見到啊。收工。我覺得我隻狗表現得好過我咯，因為佢真係聽講話好快就影好佢嗰張相，揀到張靚嘅出嚟，所以咁佢好，我自然都好啦，咁所以都幾好。我自己又有偏見嘅，因為咧我好中意 French Bull 㗎，咁所以咧我見到佢啲相咧我就已經好中意佢，好得意我覺得。阿 Tom 我記得咧當日咧即係幫蘇梅影佢嘅即係單狗相，即係佢自己獨照嘅時候，其實我哋話哇有好多張相都好靚，可以揀到好多張。佢有唔同表情啊，咁佢唔同動作佢都好定啊，好易做到啊。我哋睇下 Kevin 究竟揀咗邊一張相？係啊。呢張我哋嗰陣時咧係形容為一張有少少江湖味嘅相嘅，因為佢本身有條金尾，跟住阿 Kevin 個樣突然間又好似嗰啲江湖味重嘅相，幾有驚喜啦！因為開頭可能見佢哋都係好斯文啊，但係拆出嚟個火花都唔錯喎。我覺得如果5個 C 入邊咧，其實 character 咧係攞好高分，不過跟住落嚟點樣可以再將個 character 再變多少少？因為有陣時其實高分係做點樣可以令到高分變更高分咧？其實呢個係一個考驗嚟，咁希望你都做到呢一件事啦。恭喜你可以晉級我哋超模12強啦！OK 喎，你好似摔角咁箍佢過嚟，跟住你整啲兇猛啲嘅表情。OK 喎，OK 啊 ，crazy 啲都得，我覺得。係啊。我覺得呢一張相影完出嚟咧，一定係算係好嗰啲啦，因為佢將毛毛最可愛嘅一面展露咗出嚟啦，而我都應該有個燦爛嘅笑容喺度嘅，咁所以其實都對呢張官方照非常之滿意啦。同埋我見到佢都拍攝過程佢係好開心嘅，咁所以佢開心之餘我就放心啦。我發覺我咩都中意，係啊，因為我覺得毛毛佢真係好 sweet 啦，咁同埋即係
其實我比較中意一陣間大家會睇到嗰張就係佢哋嗰張合照，佢之後咧笑得好開心㗎，我覺得係啊。我哋不如就睇下嗰張相。好啊，好啊。佢係笑到蒙晒眼咁樣樣，係啊。我覺得毛毛俾我感覺係，雖然佢係體型比較大啦，但係佢俾我一種 BB 嘅感覺，即係好治癒啊，好天真啊，活潑嗰種感覺。但我記得咧，毛毛同埋 Sarah 呢個組合嘅時候咧，最後睇翻阿 Tom 你俾嘅分數咧，其實我老實講，阿 Tom 嘅分數係偏低嘅。點解你嗰時會俾比較低少少分？因為佢表情變化唔會話太大，係啦，可能同主人嘅配合就會多少少表情咁樣咯。佢自己就個人嚟講就冇乜太大變化，係冇乜太大驚喜咁樣。咁我都覺得係，即係作為 model 嘅話，有陣時多變都係一個好緊要嘅元素。咁希望呢一方面其實即係而家就入咗選啦。咁希望你將來可以再發掘多啲佢嘅唔同嘅路線，令到佢成為一隻百變嘅鬆獅狗。好，多謝多謝，恭喜毛毛進入我哋超模12強。我諗下先，箍埋啲點啊？即係懶 friend 嗰啲啊？係啊，你可以啊。但係個表情都要有少少喎。我定佢啊？人。我哋控制唔到佢嘅表情。我要咩表情？我要。你可以試下唔同嘅表情都得㗎。影嗰幅相咧，我係非常之滿意佢嘅表現嘅。我覺得100分，我係俾120分佢嘅。咁但係我自己表現咧，我就係覺得係非常之咁有大嘅進步嘅空間嘅，係啦。因為主要都係即係有少少尷尬，同埋有少少唔係太熟悉，即係應該點樣做咧？即係我平時可能影相都係咁樣，即係嗰啲禮貌的微笑。即係你話喺佢嘅話，就非常之滿意佢嘅performance就係。拍攝嗰日咧，你太注重可能點樣control佢，而忽略咗自己嗰一拍照嘅表現啊，係啦，可以增加多少少呢方面嘅交流互動。但我覺得嗰一次你係做得好好嘅，你係會真係諗好多方法令到佢定啊坐好啊。但係我覺得你可以即係因為佢本身啲緊張啦，多啲同其他狗仔多啲互動，可能都會令到佢習慣多啲呢個環境咯，都會好啲，冇咁緊張。我哋睇下你哋嘅合照先啊。幾得意嘅，有個反差喺度，因為咧其實平時見到蘇打咧就好有型咁樣，好威武坐喺度啦。但係咧當佢挨住阿爸爸嘅時候咧，佢又有啲好 sweet 好嗲嘅感覺出嚟咧。咁我覺得呢個咧，即係如果你話喺超模嘅生涯裏邊咧，咁佢又好似有另一個 character 俾人睇到咁樣。我直接啲講，我覺得呢一張合照咧，其實咧係輸在阿 Ken 度嘅。嗰日影相嘅時候，我哋會覺得哇，你咁高大，你咁有型，你同蘇打兩個企出，應該有個好威武嘅感覺。係。但係你嗰下好緊張，因為頭先阿 Tom 都講得好啱咧，你太着重喺蘇打嗰度，就變咗忽略咗自己個 part。蘇打我會覺得佢可塑性會好高啦，因為佢其實我諗主人係會比較緊張少少，所以佢隻狗可能有啲位係會可能都會緊張，佢應該放鬆少少，carefree 少少，我覺得佢會再做得好少少嘅。我覺得最主要都其實係我嘅原因嚟嘅，因為其實佢我就覺得無懈可擊㗎啦，佢係嗰啲 pose 各樣。咁但係我嘅話咧就係即係好一開始好腼腆啦，即係好尷尬，又唔知點樣擺 pose 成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我係拖慢咗個進度有少少，係啦。但係我會俾心機㗎啦。先好先食。Good， 係啦。Silly，come。你咁重我估唔起你，係咪幫我手？當日影相嘅時候，因為我平時都對慣鏡頭，都諗住會應該駕輕就熟啦。原來同佢係完全兩回事，因為要再控制埋佢。佢又第一次做 model 上鏡，佢都有啲驚，係啊，所以都要控制埋佢，所以就有啲唔同咯，同平時。哇！好靚啊！我自己睇到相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咧呢一組咧係好 elegant、好高貴、好靚咯，成個畫面係好公主啊！我哋睇埋合照先啦，因為咧，我記得現場影嘅時候咧，我有同阿 Tom 講過話，哇！呢一個直情係最典型嗰種，你覺得寵物廣告會出現嘅狗狗嘅樣同埋主人嘅樣。一睇咧就好似嗰啲電影嘅 poster。其實阿 Silly 都好有性格 ，character 嗰度都好有啊，即係佢好多時候係反而佢 lead 住你添，我覺得係啊，即係有陣時好似拍得夜啦、攰啦，跟住佢可能會掹住自己條繩就，喂，我要走啦咁樣。我覺得 Sharon 暫時喺咁多位參賽者當中，你比較拘謹少少。
即係當然喺張相入邊，我哋睇到哇，你 deliver 晒所有嘢俾我哋。但係如果我哋繼續落去呢個比賽，可能仲會有好多唔同 task， 有好多唔同嘅互動上面。咁其實我哋都希望會睇多啲你嘅性格，你點樣去，你同狗狗點樣去一齊喺呢個過程入邊，會仲有多啲嘢俾我哋睇到咧。咁希望可以放啲出嚟俾我哋。恭喜 Silly 同埋 Sharon 可以晉級我哋嘅12強。我覺得可以俾到少少 tips 嘅就係，就算寵物佢唔係對鏡頭個鏡頭視線都好，你自己都要對鏡頭視線，因為你要好 ready 同個 camera 有多一個互動，然之後起碼張相入邊兩個都有一個望鏡頭先。咁而即係預備生，我哋有時控制唔到，就係要睇下得唔得到個 moment。下一集將會揭曉最終晉級名單，超模12強誕生。